咁啊，呢度樓下有間半套房咧，樓上咧就有4間房嘅，佢有唔同嘅地方。我想頭先俾大家睇下，都好多人睇喎，哇，好多人啊！啲人真係有錢啊！佢嚟到去 garage 其中一個，睇下開嗰度先，係啦。哇，超級跑車喎，屋主不得了啊！係啊，一打開門見到架超級跑車，我都嚇一跳啊！今次再轉一轉去 Baldwin North 睇一間5房嘅豪宅啊！大家記住睇片。大家好啊，好耐冇見啊！呢排放復活節假，亦都我哋澳洲有個叫 Anzac Day， 所以好多長假期咧少咗拍賣啊！咁啊，對上一次拍賣我都去睇，都成2-3個星期前啦。今日一係唔去，一去啲好嘢。今日咧我哋嚟到呢個地方叫做 Baldwin 咧都喺墨爾本嚟講，都算係一個中高嘅地區嚇。咁佢最主要呢度出名，真係有一間我哋嘅公校叫 Baldwin High 嚇。如果唔計幾間神校之下咧，Baldwin High 都長期係頭嗰5名之內㗎啦嚇。咁呢間屋咧係位住喺Baldwin High 呢個校網嘅。呢間屋咧，我俾前大家睇睇啊。呢度我想俾大家睇下呢度啲環境啊，真係好得嘅。咁呢間屋咧，佢係喺2010年咧嗰時係新屋起嘅。佢地平面積勁啊，1015平方米啊，大啊！佢室內面積咧都有成410幾平方米嘅嚇，即係我都係背翻呢幾啊。佢對上一次2010年嘅時間咧，佢轉售嘅時間，即係佢新屋買啦，348萬。現在咧佢開價係480萬至到528萬，佢仲要拍賣嘅。不過佢拍賣咧，今日星期6啦，佢拍賣咧係喺下個星期5月8號嘅星期4夜晚啊，會比較難搞啊。我哋就係呢間啦。咁佢有5房5浴室嘅，都係啲法式啦。咁佢好嘢在咧，佢 corner 位 corner block 係啦。咁佢呢度有個車位，5房5浴室咧，佢有4個車位嘅。呢度後邊有2個，前面有2個，一陣再睇。佢對面一個公園係啦。依家秋天啊，咁咧呢度環境好靜啊，咁睇落個地段係好嘅。佢不過有少少唔好處啦，少少坐咗少少落去。呢個我覺得係有少少唔好處，佢坐少落去嚇。不過呢個地皮真係大啊，1015平方米係啦，好嘢嚟㗎。咁佢頭先都講到，佢2010年嗰時買翻嚟啦，348萬。佢呢個大約佢用大約50% markup 去做拍賣嘅時間，去想賣出。所以俾大家睇睇外圍嘅環境先真正入去間屋睇。其實啲法式大家都睇過唔少，只不過我想睇下外圍啦。我影張相先。係啦，咁啊依家開放啦。我想睇下大家話嗱，呢度啲車咧 Benz 啊，全部都 Benz、Porsche 啊嗰啲嘢。所以有個公園，咁變到你個景咧好有保障，同埋條路都闊嘅，係啦。你見到對面呢間屋啦 even 咧都係一啲corner 嘅法式，係啦。5月8號 auction 呢啲咧就佢喺度讀緊幾多錢買幾超係啦，528萬至到480萬至520萬係啦。佢頭先講5月8號啦 auction 夜晚。咁呢度樓下有間半套房咧，樓上咧就有4間房嘅，佢有唔同嘅地方。我想頭先俾大家睇下，都好多人睇喎，哇，好多人啊！啲人真係有錢啊！佢另外仲有個呢架車好犀利，佢後邊咧 extend 到咧呢度打橫啦，佢 corner 啦，後邊呢度亦都有個車房嘅。呢度係啦，所以 that's why 佢有4車房。呢個車因為呢間屋咧都成15年啦，所以咧你見到有啲積，我覺得冇用一般般，係啦。係啊，我想同你聽呢個車咧，有見到有隻狗仔，佢睇緊我啊。佢狗仔點樣揾佢喺入邊？佢好乖嘅，唔喐啊。好，咁我哋睇下呢間屋啊，好多人啊，我見到好多鞋啊。咁睇下，咁我係啦，都好多人去睇嘅。咁開放嘛間屋，咁咪多人去睇下啦。係啦，咁我哋都唔好客氣嗱。不過有個唔好處咧，呢啲露台咧，如果上面冇蓋咧，你入水咧，如果做防水唔好咧，係麻麻地嘅嚇。呢啲少少嘅隱患，好靚啊！所有嘢佢用晒呢啲欄杆，係啦，即係好實淨嘅欄杆，係啦。咁我哋不如入去啦，係啦。單3個字睇咋，不如我望下周圍側邊啦。頭先個車房其中一個咧，就呢邊過嚟嘅。大門口呢邊係向東嘅，係啦。我睇睇佢登記先啦。
麻煩晒。咁啊呢邊係啦，呢啲羅馬柱夠晒氣派啊！我除鞋啦。Yeah, my name is Samuel. Yes. Hi. Yeah, thank you. Yeah, thank you. 好，咁啊，好，佢有我記錄啊。嗱，右邊呢度有間半套房啦，樓底高，冇得輸噶啦，一定係啦，真係豪宅級數啊！係啦，咁你見到呢啲咧，啲條紋都好仔細啊，啲天花線啲 skirting 係啦，咁啊嗱呢度係客房嚟嘅，佢呢度有行用一個衣櫃，仲喺度，係啦，即係衣櫃就咁樣去擺當書房。咁呢啲窗咧都比較少見，我上次就係啱啱間喺嘅 Mayfair， 原來都係鉸窗，佢剔開度打橫出嘅鉸窗。係啦，我慢慢睇。係啦，佢同我睇介紹緊啲嘢。係啦，啲用料都好嗱，我見啲用料咧就唔算係好豪華。15年前啦，始終呢間屋。但係間屋嘅 location 同埋個 size 真係好犀利。呢度係一個半套廁啦，佢裝修都好靚，真係。係啦，呢度個 showers， 呢度有個洗手間嘅地方。啲色好靚，鋪晒呢啲磚。係啦，佢呢邊咧就開放埋出邊，即係半 semi 咯，半套房啦。係啦。我唔講話用料好似 Mexican 嗰啲咁實淨啦，但係呢啲叫所謂薄啲，但係15年前喎，算係好㗎啦，樓底好高。有咩補充資料？2010年。係啦，2008年開始翻新起，係啦。咁我哋呢度繼續去睇右邊呢度睇下有咩？呢度有個洗衣房，有少少，因為間屋應該住緊。洗衣房有冇特別？太太話屋主想買啦，因為轉去第二個省市度住啊。呢啲櫥櫃啦，係啦，即係我同講 Mexican 嘅標準，呢啲就普通標準咯，用 Mexican 嘅 level。但係當然呢度地區1000平方米係好大嘅，係啊，有樓底高。呢度有少少嘢，呢度去 garage 其中一個，我睇下開嗰度先，係啦。哇，超級跑車喎，屋主不得了喎！冇影車牌，超級法拉利嚟喎，淨係法拉利我都買唔起嘅。好，咁呢度咧有個地方叫做係咪？佢叫做 formal sitting 啦，係啦，好靚，係啦，有個火爐，係啦。咁我估嗱呢啲地板咧，佢用啲木地板咧，好實淨，係啦。咁啊呢度佢呢邊咧有個叫做 piano room 啊，佢講法叫 piano room， 係啦，喺門口度，係啦。咁不如睇晒樓下先上樓上啦，係啦。呢度左邊右邊有條樓梯，左邊咧呢度佢有個呢度就 powder room 啦，即係亦都係洗手間地方嘅。係啦，頭先嗰個咧你可以閂埋門啊，當一個套房嘅啦，係啦。咁啊呢度右邊先啦，我哋順時針，係啦。呢啲就嗱，如果係依家嚟講，就唔算話啲咩好新式嘅櫥櫃啦，呢啲料。但係喺當時講係一個好好嘅啦。我冇錢買啊，500幾萬。係啊。嗱呢度就係一個佢哋叫做butler 或者叫 pantry 啦。咁啊呢度有啲櫃。洗嘢啦，呢度亦都有個煮食嘅爐，佢用方太嘅，即係我哋啲係啦。咁佢個如果15年嚟講，佢嗰個煮食爐又唔算話用得好犀利啫喎，我覺得 OK 喎，唔算話好炒得好犀利，係咯。OK， 好，我哋快啲睇樓啦。嗱，啲用料咧就真係唔係話好上乘咯，呢啲就比較依家嘅標準嚟講係麻麻地，但係亦都有個 island 嘅。係咯，點解佢會用星期四嘅8點鐘拍賣？頭先個女人同你講普通話定英文啊？英文。OK，英文好。咁啊用電磁爐啦，通常啲人咧講咪嚟嘅呢啲爐咧，唔係真係我哋煮我哋擺嘅啫。係啦，抽油煙機。係啦。
呢啲櫃佢一致嘅，但係就用 Metrican 早排我哋睇嘅 level 就比較薄啲啦。不如我哋把握機會睇埋其他嘢啦。喺度仲有個 study room。哦，佢 study room 變咗雜物房啦，唔特別開啦。呢個就dining room， 因為我哋今日稍微遲咗嚟，同埋 living room 係啦。一陣就要把握機會睇樓上，好舒服好大啊！出去出面望兩眼，啲窗全部都落地玻璃，嗰啲 skirt 啲線咧全部都好靚，係啦。咁出面仲有啲嘢睇嘅。頭先講另外一個車房咧，就呢邊入嘅。唔係呢個係喺大街入嘅，另外側街嗰咧係另外一邊。呢度佢有個呢度 alfresco 有個小小嘅泳池。呢個車房如果入咧，有時咧就要有少少揼雨咯。應該另外車房唔使嘅，係少少泳池，好舒服。係啦，呢度做一個 BBQ， 佢嘅地皮有少少低落去，所以咧呢度佢有行入樓梯。係另外車房就呢邊啦，係有個大天線。依間屋15年，keep 得外邊就 OK 嘅嚇。咁裏邊佢都，你覺得佢用得好唔好啊 ？keep 得係咯。嗱呢啲咧就啲柱就好靚啦嚇，但係呢啲木嘅 alfresco 咧，15年就暫時未有問題嘅。係啦，好多人睇啊！今日星期六，我都想了解下佢點解星期四拍賣。係啦，咁呢個中央調控啦，係啦，好似有大團咁啊！呢度擺咗電視機。不過買得呢度啲樓都係啲我哋啲係啦，不如我哋上去上邊啦。係啦，樓下都睇晒啦。樓下主要都係啲廳啊，啲休憩地方同埋一間房。嗱，呢啲木地咧，我就覺得唔夠 grand 啦。呢度地啊，呢個樓梯我覺得500萬嘅樓唔係呢啲質素咯。我只要講嘅就係我都冇錢買咁貴啊！好啊，真係呢個地區唔平嘅，真係好。咁我哋由邊邊睇起咧？由大房睇起啊，左邊。好，呢度我知道佢有4間房嘅，當中有3間套房，另一間都有個 family bathroom 都係佢噶啦。呢間係啦，其中一間房佢有翻個 walk-in wardrobe 咯，即係個衣帽間係啦，掃下啲包包啊、啲盒啊出嚟展示下先。係啦，住緊咁明顯係。樓底都係偏高嘅 ，OK 嘅，所有嘢佢就我覺得佢都唔係話用得好多嘅，見啲嘢都好新淨，係啦，呢度亦都有電子嘅馬桶添嘛，啲嘢好新淨，呢啲係稍微啲中式啲，個門好大，依間唔係大房嘅已經，呢啲好嘢嚟嘅呢啲，係啦，好，依家到呢間大房啦，呢間大房真係大，7.2乘4.8啊，係啦，好大呢間房，哇，仲可以做一個辦公室。我睇下左邊先啦，佢衣帽間係大嘅，大啦，將嗰啲好嘢展示出嚟啊 ！Valentino 啊，係啦，啲 Dior 啊、Hermes 啊，啲人讀啊 Chanel 啊、Dior 啊，全部擺晒出嚟啊！衣帽間係啦，不過呢個櫃我又覺得真係有少少唔係話，可能10幾年前係咁嘅 style 啦，唔係話好 grand 咯嚇。即係我睇嗰啲最近 Display Home 嗰間 Metrican 咧，150萬到都唔係咯。不過時代唔同啦，我覺得幾欣賞呢啲線啦，啲 skirting 係好一致，好靚。哇！淨係浴室呢道門都夠大，係佢起碼有門。起碼有門咧，令到啲濕氣唔會走出嚟。係啦，呢度係沖涼，呢度係去洗手間，都係用電子嘅。係啦，呢度有幾啲即係仿古啊，嗰啲鏡，有3塊鏡啊，雙洗手盤，同埋有個咁樣走出嚟嘅浴缸。啲嘢係幾靚嘅，15年前嘅 level 嚟講，但係啱唔啱用就自己去諗一諗。
今日帶大家睇好嘢。今日下晝一陣咧，之後再睇一間係 Camberwell 嘅好事成雙，我哋係啦。咁啊呢度有個Rumpus 係啦，佢你當一個電影院間啦，通常都興㗎啦。但係我成日覺得咧，電影院咧擺喺個主人房旁邊，如果真係用個主人房，咪即係除咗成日睇嘅啫，咁你咪嘈住咯。係啦，電視機都未睇佢係啦，當我睇住時間。好，夠啦咁。咁啊，到再呢度順住睇啊，左邊呢個似仔仔房啦 ，Alien on board 係啦。呢間房佢擺位咁得意嘅，張床斜斜地嘅，係啦，呢個似仔仔房啦，有晒啲模型啊。有書啊，識呢個咩書啊？叫《斗夢大陸》啊，咩叫斗羅大陸？唔識啊。係啊，佢有啲漫畫，係啦，仔仔房咯，明呢個係咯。不過佢呢度就唔係行衣帽間，就用衣櫃啦，係咯。呢度有個擺雜物嘅地方，哦，個 CCTV 都擺喺度，唔好意思啊，睇到啲嘢添。好，咁啊呢度係一個所謂嘅 family bathroom。頭先個仔仔房佢就唔係套房，但係呢個因為個個有套房咧，個三個，所以呢度都係佢用嘅啦，都冇人用。有浴缸，又有個淋浴間，冇嗰個 lift 咯，即係嗰個擺梘液嘅地方嚇，但係有窗嘅。好，呢個都唔係。到第四間房，應該唔係套房啊，我記錯莫非？呢個唔係套房。係喎，哦，原來得3個套房嘅，係啊，我計錯數。好，咁呢度咧就係一間房，原來樓上2間係房，唔係套房嚟嘅。我呢個女房嚟嘅，張床咁靚嘅，係啦。咁啊呢啲窗啦，普通搞嘅窗啦，樓下啲嘢比較特色啲。磨砂張紙可能隔離咧，唔介太近。佢呢個咧就有衣帽間，係啦嚇。呢啲咧即係雖然係入場啦，但係我覺得依家嚟講咧係可以做得更好咯。係啦，落晒入晒牆，有晒筍位，係啦，係啦，咁啊，係啦，係咯，咁我點解我睇到有5房5浴室嘅？莫非我5房4浴室定我睇錯？即係得2套房3套房3套房，所以呢度係亦都有個係啦，去洗手間 powder room， 即係樓上係有2個套房。加2間房同埋啲 family bathroom， 樓下1套房，即係5房4浴室。我記錯數啊，唔好意思。呢個用接門幾好喎，頭先個 Rumpus 係啦。睇完啦，呢個咁多間屋，咁啊，第一千地係好大，間屋咧都大嘅，係啦。樓下就比較好啲咯，樓上我覺得啲質料咧，可能10幾年前係有啲唔同風格。呢啲木咧，我覺得一般般，依家唔會咁嘅啦。係啦，我落樓梯都要慢慢嚟，我驚我着緊襪咧跣低就唔好睇。係啦，咁我哋都係啦，睇完間屋啦，睇下你覺得中唔中意呢間屋啦？好啦，咁一陣出去再講嘢。我呢家喺另外一邊嗱，頭先講停車場咧，呢度有個 garage 位嘅，我都望一望，呢邊有另外一個入口嘅，佢呢度就係入車咯，所以我覺得佢依架車就會比較會用得多啲，因為佢就唔喺頭先泳池嗰邊，呢度咧就入落嚟，少少向下咯，少少咯。係啊，我頭先問佢，佢話原來咧啲貴屋咧，佢話點解星期四auction 啫？佢話佢呢度係特別係慣嘅，因為原來佢哋啦，即係我睇開樓就星期六多啦。佢話原來都幾經常發生喺 weekday 夜晚嘅嚇。咁啊，佢話呢度係就埋啲 labour 啊，就埋啲人啦嚇。咁啊，間屋係靚嘅，係啦。係啦，間屋係靚嘅，咁我出去先講幾句啦。反正仲有少少時間。今日啊，我哋呢個澳洲我哋大選啊，係啦，主要都係2個黨啦嚇，Labour 同埋 Liberal。我未有票啊，冇得投啊，所以係咯。咁啊，大家都盡下公民嘅權利去投票啦。咁啊，我想喺對面嗰度俾個大家感覺望一望間屋，然後我再講幾句啊。我就好難估個價錢啊。咁我覺得佢500萬OK 嘅。好，我遠遠講下呢地方。嗱，呢間屋咧，佢嘅絕對優勢係 location corner block
呢啲你冇得輸。第二樣嘢校網，佢Bowen校網，咁呢度又係第二個冇得輸嚟嘅，係啦。第三個4個車位，係啦，咁啊佢又係冇得輸嘅嚇。咁同埋佢啲電線桿咧，我睇下先。哦，佢用嘅電線桿喺對面，佢拉佢嚟呢度，俾佢行舊式馬地下。咁呢啲係正常嘢啦。咁佢大屋嚇，咁係啦，即係幾個冇得輸嘅位嚇。咁你豪宅咁靚唔靚啊？見仁見智啦，呢樣嘢。有少少嘅不足，少少不足就係少少半層向咗下邊，係啦，少少不足。同埋我覺得佢啲豪宅，所謂依家近代嘅豪宅嘅裝修咧，同佢有少少唔同，尤其是嗰啲樓梯啊、睡房啊啲嘢就比較係10幾年前 style 咯嚇。咁不過嚟講係好嘢嚟嘅，絕對係好嘢嚟嘅。5房4浴室係啦，佢可以價480萬至到528萬係啦。孖數位置呢間係啦，頭先 A 張叫 Suki 啊，Suki 定 Sophia 咧唔記得咗啦，係啦。不過佢好禮貌嘅佢哋係啦，咁啊都有時間嚟睇啊。5月8號嘅6點半我冇記錯嚇。今次我會照擺個地址喺度啦，我哋中意睇就睇啦，係啦。咁啊好啦，多謝大家收睇啦。一陣去一間仲正嘅喺 Canberra 啊，其實地方正啫，但係間屋唔大嘅。一陣我再介紹俾大家睇。嗱，再俾大家睇睇外圍嘅情況啊，間屋。嗱，呢邊係側門嚟嘅，頭先正門睇咗啦，係啦，呢啲磚咧我都少見啊，係啦，咁啊都係咯，裏邊啲裝修我就唔係好覺得唔係好時尚咯，嚇，即係樓上嗰啲尤其是樓梯啊嗰啲，但係整體都係好嘢嚟嘅，係啦。嗱，我去到後街度咧，發覺佢後街少少咧又有個地盤啊，所以咧Bowen咧其實嗰度又有個地盤啊，係啦。即係周圍都有唔少地盤，所以係啊，再前都有地盤，所以Bowen區都係一個即係僅次於Doncaster，我估真係冇話僅次啦，即係同Doncaster嚟講，都係好多呢啲咁嘅重建嘅情況。所以有時買樓都要睇埋，除咗啲電線桿啊、樹啊，隔離左右鄰居有冇好多重建，如果唔係都會幾影響你嘅。好啦，下集預告亦都係睇一啲比較貴嘅地段，就係叫 Camberwell 啊，我都未去過睇屋啊。今次呢間屋呢，係一啲比較舊嘅屋，前段呢，佢就保留咗，後段呢，就係完全係加建嘅。咁佢有5房6個浴室㗎，咁啊價錢都係要成480萬至到528萬，都真係唔平㗎。下集記住留意收睇啦，記住 CLS 啊，拜拜。多謝大家收睇啊！記住俾個 like 啦，同埋訂閱我嘅頻道，撳埋鐘仔，最好就有埋留言同分享啊！拜拜。